喺我身後呢個如此熱鬧嘅情景咧，喺北方叫做趕集，喺我哋南方咧就叫做趁墟啦。喺西漢時期開始咧，官府就命令各村咧，從369、147或者係258咧，就嚟到市集呢度進行物資交換啦，亦都係我哋所講嘅墟日啊。今日咧就帶大家去趁墟，走。即係現實係靚仔啲係嘛？哦，啊啲龜都靚啊，叫你整龜苓膏得唔得㗎？即係中華草龜啊嘛，抵買喎呢個價真係。啊魚腐又有，順德魚腐定係羅定魚腐啊？廣西用咩魚整啊？鯪魚，啲油重少少啊。全部凍咗啊嘛，煮完哦佢又冇油啊嘛。哦，20蚊斤我抵食嗰啲㗎。哇，夠晒新鮮呢個。我都買啊6斤。哇，今晚開大餐啊？係啊，之前仲帶個食過嚟食你翻去煲啦。呢啲10蚊5隻，呢10蚊6隻有咩區別啊？整幾隻翻去煲下湯啊，咩都好喎，真係。今日請大家食大餐。好，就呢5隻啦，10蚊雞。好啊好啊，一齊過嚟食飯啦！呢個我哋小學嘅老師啊。你又買呢啲啊？嗰啲甜啲嘅喎，有粒白嗰啲。哦。呢種又好。哦，學到嘢啦，真係學到嘢啦！哇，咁大隻士多啤梨嘅，半個拳頭咁大喎。車厘子幾錢啊？28。可唔可以試食？可以。阿姐你試試啊，我餵你啦。嗱，喂，掂啊買2斤啊嘛。啊！呢啲啊，關東特產啊，大頭菜啊，你炒餸咧，切啲絲落去咧，非常之清甜嘅。哇！呢啲土雞蛋，啲雞咧食乜嘢都標注晒嘅，幫你喺邊度養啊？呢咁大隻嘅咩蛋啊？恐龍蛋咁大喎。新會集地。呢啲幾多年啊？咩年份嘅都有，撈撈亂亂嘅。呢啲冇咁乾喎，好似均安燒豬啊，幾錢斤啊？好脆啊個皮。即係講真啦，如果你真係想揾到呢度當地嘅特色嘅話咧，過嚟呢度趁下墟真係幾唔錯。我行到出嚟呢度咧，就好多都係賣衫啊、日用品啊嗰啲嘅，買2件俾我個女都好啊，啲細路仔啊。幾錢啊呢啲？哇，都好嘢喎，真係。呢啲係咩啊？這個是核桃的，還有陳皮的。核桃的好吃一點，多少錢一斤啊？都是10塊的。那各半斤。有啊，6塊錢。那這個呢？稱了嗎？這個沒稱啊。那我要這個吧。呢啲蕉啊自己種啊？係啊。幾錢啊？3個半。幫你買晒佢啦。5斤，16塊半。喺邊度啊？有人知啊，俾人知啊。哦，得啦，有佢啦。啊呢啲真係自家蕉。你一般嗰啲批量種植嗰啲啊，嗰啲噏熟嘅，對比下我哋啱先嗰啲蕉咧，我哋呢啲好明顯就靚啲嘅，真正靚貨嚟嘅。若果你想買到靚嘅水果咧，就揾嗰啲擺個攤仔喺度啊，得嗰1、2堆嘅，真係真正靚貨自己種啦。10蚊3斤喎，真係夠晒甜喎呢個。啊，整啲桔啦。點解你執晒啲葉嘅？幫助家鄉產業係嘛？係啊，幫助下佢啊嘛。留翻1、2塊，合理性價比可以啦。夠唔夠啊？未夠3斤啦！你補2個花鏈俾我算啦，一齊稱啊，一齊稱啊！唔係講笑喎，西餅點心啊，現整現賣嘅喎。講真啦，你行勻呢條街，試食完咧都差唔多飽啦，我感覺。嗱，啲年貨啊、揮春啊、擺件啊都開始啦。嗱，咁啊喺呢度咧，祝大家喺新嘅一年咧，東成西就，一帆風順，龍馬精神，大展宏圖，得心應手，財源廣進，做生意嘅生意興隆，貨如輪轉啊！但係呢啲所有嘅前提之下咧，最緊要係身體健康。